74萬買到呢度啲樓啊，你信唔信啊？嗱，依家呢，我哋身處嘅位置就係珠海嘅情侶路尾段，就係東邊呢邊嘅。咁依家呢個盤呢，就係叫格力海岸，冇錯啦。咁依家呢，佢就加推咗第7期嘅。咁7期嗰度呢，佢前邊就成排望到無敵嘅大海景嘅，而且配備埋咩呢？對翻呢邊呢，就係業主專享嘅一個遊艇私家碼頭，即係專俾呢啲業主去使用嘅。咁而且呢，就配備埋有私人嘅一個沙灘嘅。咁跟住呢，呢度因為都即係佢一共都係個大盤嚟嘅，佢一共有7期開發。咁依家呢，就叫做去到最尾一期啦。咁佢前邊嘅住宅啦、商業啦嗰啲已經開晒㗎啦。咁我哋依家事不宜遲，我哋去翻我哋嘅售樓處咧，同大家仔細咁介紹下啲咩產品先。嗱，咁我哋依家咧就嚟到我哋嘅售樓處呢度。咁我哋依家咧就入去同大家介紹下呢度嘅一啲交通啦，同埋周邊嘅一啲配套。依家咧就喺我哋成個項目嘅沙盤啦。嗱，咁你見到由綠色呢個位一路咁樣圈住咧，呢一塊就係成個格力海岸嘅一個地塊啦。咁佢一共就分7期嘅。咁前邊呢度咧1期、2期、3期，前邊呢個商業咧就4期，然之後5期、6期、7期咁樣嘅。咁我哋依家主要賣緊嘅咧就會係呢一邊啲產品啦。嗱，咁依家最主要賣嘅就7期啦，同埋我哋呢度6期嘅呢3座咯，6、7、8呢3座。咁佢全部戶型咧都有海景嘅，只不過望得多啲或者少啲嘅區別啫。咁我哋今日最主要同大家去介紹嘅咧，都會係我哋7期最新加推嘅呢個4座。咁因為4座呢度咧，佢就係全新嘅，而且咧你見到佢成個建築外形啦，都係最靚仔嘅一個。好啦，咁我哋依家咧同大家大概咁介紹下我哋呢邊嘅一個交通區位圖先。呢個呢就係我哋呢邊嘅一個實體嘅一個交通規劃圖咯。嗱，咁我哋依家嘅位置呢就會喺呢一度嘅。咁我哋成個項目呢就叫做格力海岸啦。咁我哋隔離呢邊呢就會係成個唐家灣呢邊嘅一個核心點。我哋呢個項目係位於成個珠海嘅一個中心位嚟嘅。咁你可以見到咧，後邊呢度呢就係我哋嘅一個唐家灣嘅一個早期嗰啲配套嘅地方啦。嗱，咁我哋呢度嘅交通呢會係點樣呢？我哋由呢個位置去翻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口岸呢，車程大約係30分鐘。咁如果由我哋呢個位行深中通道去到我哋嘅深圳灣口岸呢，時間都大約係40分鐘嘅。咁重要嘅一個呢，同大家講係因為喺呢度呢，依家就新規劃咗個叫做唐家港嘅一個客運碼頭啦。咁佢呢度呢，依家就喺度起緊嘅，建設情況呢，就去到80%度嘅一個建設情況啦。咁大約預計嗰時間呢，都會係1到2年可以投入使用。咁然之後呢，喺我哋上邊有一條叫做深珠通道嘅。咁呢條深珠通道呢，佢又係一個深中通道嘅一個升級版啦。咁佢就會有公鐵兩用嘅一個大橋嚟嘅。咁佢會有一個地鐵咧，同埋高速直接去翻我哋深圳嘅前海嗰邊嘅。嗱，咁呢條橋咧，大約嘅時間你就預佢6到8年嘅時間咧，就可以開通啦。咁跟住喺呢邊咧，我哋周邊嘅一個建設情況咧，嗱，咁喺成個唐家咧，其實佢就分前環、中環、後環咁樣一個3個地方去分嘅。咁我哋依家呢個位置呢，其實就係屬於成個唐家灣呢邊嘅一個即係相當於前環嘅位置咯。咁呢邊呢，最主要就係以居住啦，同埋學校為主嘅。咁我哋可以見到呢，喺後邊呢度就會有個中山大學嘅一個校區啦，同埋北京嘅一個理工大學啦。加埋有成7、8間大學會喺晒呢一堆嘅，加埋呢，因為依家廣州18號線係喺度起緊啊嘛，喺我哋樓盤後邊呢度呢，就會有一個叫唐家灣站嘅，呢個站點呢，大約時間就係2028年可以投入使用。咁
咁即係之後咧，你可以直接喺呢度搭我哋嘅地鐵啦，去翻廣州嘅珠江新城啦，或者去翻珠海嘅拱北啦、橫琴啦咁嘅地方。係啦，咁我哋轉一轉嚟到呢邊，咁成個項目嘅一個情況咧，呢個實景圖嚟嘅，你可以見到咧上邊所有嘅配套咧，除咗我哋依家最新嘅7期呢邊係喺度整緊之外咧，其他全部現成嘅。你包括前邊嘅一個政府起嘅一個海邊公園啦，同埋一個情侶路嘅海岸沿線啦，全部都已經係現兜兜喺度㗎啦。咁我哋依家7期呢度咧，都係今年嘅6月就可以交到俾大家。咁依家咧，我哋就跟住我哋鏡頭咧上到去示範單位，俾大家去睇一睇我哋啲戶型同埋一個景觀嘅。我哋依家咧就嚟到我哋嘅7期嘅樓下啦。咁依家呢度就係示範單位樓下嘅。咁我哋依家咧行入去，帶大家去睇下我哋上邊主推嘅產品先。依家咧我哋就上到嚟我哋嘅示範單位啦。示範單位就喺16樓嘅。咁呢度咧一層就8個單位，面積咧就64到130平嘅。咁我哋依家呢度咧就帶大家睇下呢個唔算太大又唔算太細嘅呢個119平嘅。咁呢度咧一入嚟就送咗個入戶花園咯。咁呢度咧你可以作為擺鞋櫃啊，擺喺啲雜物啊，或者係沖浪啊之類啲嘢咧，你可以擺一擺喺呢度。嗱，咁跟住入嚟咧，呢度一望出去咧係一線全部都係海景嚟嘅，咁就冇遮擋嘅。我哋出嚟睇咗先啦。嗱，咁出到嚟成個弧形嘅一個騎樓咧，望出去就成個海景咧冇遮擋嘅。不過今日就天氣嘅原因，望出去咧灰蒙蒙咁就麻麻地啦嚇。咁我哋繼續睇翻內籠啦。咁呢度咧就係一個直廳嘅，咁一個廳嘅開間咧就有3米半嘅一個開間，咁就一共做咗3間房。就帶埋裝修嘅。我哋呢度一入嚟咧，首先就係我哋嘅左手邊咧就會有個廚房啦。咁廚房咧就一個 U 型嘅設計啦，咁就都係方正實用嘅。嗱，咁跟住呢度對出就當然係餐廳啦。嚟到呢邊就係我哋嘅一個客房啦。咁呢個廁所咧，佢就會係做咗乾濕分離嘅。咁就入邊係洗手間同埋淋浴間啦，出邊就洗手盆。係互不干擾嘅。嗱，呢個就係我哋嘅一個客房啦。咁客房呢度咧望出去嘅景觀同騎樓嗰度係一樣嘅，同埋咧喺騎樓呢度係可以直接入翻嚟我哋嘅客房。咁跟住再睇埋呢邊另外2間房啦。咁呢度咧佢就係做咗一個動靜分離嘅設計啦。嗱，呢邊2間呢邊就主人房，呢個咧就細蚊仔房。咁我哋睇咗個細房先啦。嗱，呢個細房就會望翻我哋嘅一個園林景觀啦，同埋城市景觀啦。當然都可以望到些少嘅海景嘅。咁呢間主人房咧都係一個大嘅落地玻璃，所以成個 view 咧係好四正。嗱，嚟睇埋我哋嘅主人房啦。咁主人房咧就係一個套間啦。咁因為佢呢個露台咧係一個弧形，然之後會串通埋客廳啦，同埋客房嘅，所以成個騎樓咧係通埋過去嘅。咁呢間房就主人房啦，就帶埋有冷氣啦，同埋裝修嘅地板咧就呢隻色嘅地板啦。我哋一陣隔離咧會有一隻收樓標準，會俾大家去睇到嘅。咁跟住我哋咧去睇埋細少少嘅面積啦。嚟到呢度咧就會係2房嘅戶型啦。咁呢一個咧就7期呢度最細嘅嗰隻65平嘅。咁喺隔離呢個咧就73平嘅一個2房。咁呢邊咧就收樓標準，我哋俾大家睇一睇呢個65平嘅間隔先啦。嗱，入到嚟咧都係一個3米半嘅開間啦。咁跟住做咗個 open 嘅廚房嘅。咁廚房隔離呢度咧有啲怪怪地就整咗間房嘅。嗱，呢度咧
就有啲細蚊仔房啦，因為佢65平咧，佢就做咗2房，但係佢都唔係暗房嘅，呢度會有翻個窗，嗰度望出嚟都可以通到風嘅。嗱，咁呢度咧就冇乜特別景觀啦，望翻我哋內園同埋叫做有一條罅嘅海景可以俾你見到啦。當然我哋呢度望翻內園嗰啲景觀咧，都係比較 good 嘅。咁跟住睇埋我哋呢邊嘅廁所同埋房間啦。咁廁所咧，佢都係做咗乾濕分離嘅一個設計啦。咁嗱，呢度咧就主人房啦。嗱，主人房佢呢個示範單位咧都 set 咗個凳，因為呢度咧望到出邊嘅嗰個海景同埋我哋下邊嘅商業街嘅。商業街嗰度咧就吃喝玩樂咧全部齊晒㗎啦。因為呢邊咧佢冇乜工業區啦，所以喺呢邊住嘅基本上都係比較高級嗰班人啦。咁我哋依家咧去睇埋我哋嘅交樓標準俾大家睇下。嗱，呢度咧就係收樓標準啦。咁由一入門口開始講啦。嗱，我哋嘅指紋密碼拍卡嘅智能密碼鎖啦，包括我哋嘅呢個實體嘅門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咁入到嚟咧，呢度就廚房啦。廚房交俾你嘅咧會有油煙機、爐頭同埋下邊嘅一個洗碗機，仲有呢邊嘅熱水器，呢啲都係交付標準嚟嘅。咁跟住地下咧，嗱，見到就係呢隻木地板啦。咁跟住上邊牆身咧就白牆啦。冷氣，因為呢度咧係董女士嘅開發嘅樓盤，所以佢哋集團咧都配埋格力嘅空調俾你嘅。嗱，咁出邊就正常啦，入邊房間同埋廁所呢啲都係白牆，然之後冷氣、地板呢啲就收樓嗰時嘅一個標準啦。咁呢度交樓嘅時候咧，原本呢度係窗台位嚟嘅，咁啊幫你幫埋搞掂俾你嘅。呢個咧就係呢個2房同埋依家7期嘅交樓標準啦。嗱，咁我哋最收尾呢間房咧就會望翻我哋城市景觀同埋一個山景嘅。嗱，咁當然呢個 view 都非常之靚仔啦，又開揚，夠晒開揚啦嚇。咁啊呢度咧成個戶型嘅交樓標準啦，同埋佢海景咧，我哋就拍得七七八八啦。咁依家格力呢度咧就做緊有啲 promo 嘅，咁啊2房啦、3房啦，佢都有一個反首期嘅一個政策。咁有興趣嘅咧可以私信我，我發一發具體係點樣去俾翻個首期你嘅咁樣一個政策咧，話俾你聽。嗱，咁我哋7期呢度嘅2個咧，我哋就拍完噶啦。咁我哋6期嗰邊咧都仲有啲現樓嘅一個產品咧，我哋跟住落嚟會去拍埋俾大家。跟住咧，我哋呢度就會係格力海岸嘅6期啦。咁6期呢度咧都仲有一座啱先同大家講到現樓嘅。咁我哋依家咧就嚟呢邊拍俾大家去睇一睇啦。咁呢度入嚟咧就會係佢嘅一個小區主出口啦。咁成個規模都非常之靚仔嘅。嗱，咁見到咧一入嚟成個大堂咧係會比較闊落啦，同埋會有啲 sofa 喺度俾大家即係譬如有朋友咧可以喺度坐一坐，等一等大家嘅。謝謝。嗱，咁我哋依家咧入到嚟就係6期現成嘅一個園林啦。你可以見到咧，成個園林佢會有啲水系啦，同埋成個樓盤佢係一個圍合式咁樣嘅一個建築設計啦，所以成個樓盤佢嘅花園咧會係比較舒服嗰啲咯。圍合式嘅就唔同嗰啲你好似插針咁，呢度一棟，嗰度一棟，嗰度一棟咁樣嗰啲咁密集。咁呢啲咧佢就嗱，依家啲風咧都好涼爽嘅。咁啊入邊會種得有啲棕櫚樹啦，同埋啲咁嘅綠化嘅，就會好有一種度假 feel 啦，同埋翻到係成個人好舒服嗰啲感覺。我哋依家賣緊嘅咧，即係剩翻有貨最多嘅咧，會係呢一棟啦。咁我哋依家直接上去現樓。
俾大家睇下啲格局。我哋依家咧就嚟到7座嘅樓下啦。咁我哋呢度呢一棟嘅示範單位咧，就會喺7座嘅17樓。咁呢度咧，你上邊其實有唔少啲人已經係入住噶啦。你見到門口咧都擺咗有啲單車喺呢度。咁啊，呢度咧一入嚟就佢嘅lobby 位啦。咁入邊嘅都比較市正嘅，1樓就架空一個6米高嘅架空層。咁入到嚟咧，呢度就3部 lift， 然之後上邊咧都係8伙嘅3梯8伙嘅設計。我哋依家直接上去。我哋依家咧就上到嚟17樓啦。咁我哋呢度咧見到擺咗一排喺度。咁呢邊呢3個咧就係啲細單位嚟嘅，57平同埋73平嘅兩房單位。咁呢度2個對住嘅咧就會係57平嘅。咁我哋先睇咗呢個大少少嘅73平嘅兩房先啦。咁呢間房咧佢就唔係望海景啦，但係佢呢度對出嚟呢個景觀咧都十分之開揚嘅，望住，因為下邊呢個咧會係一個公園嚟嘅，所以呢度唔會起樓，所以望出去成個景觀都比較開揚嘅，同埋呢個朝向咧會係朝翻我哋嘅東南向，所以入邊咧都會有陽光啊，同埋採光各方面都非常之唔錯。咁你見到入邊嘅一個格局咧都係比較市正嘅。我哋呢度一入門口嘅左手邊咧就會係一個廚房啦。咁廚房咧都係一個明火設計 U 型嘅，咁都夠晒市正啦。因為70零方嘅兩房咧喺呢邊就相對嚟講比較少啦嚇。咁跟住呢邊咧就會係一個客房。咁呢個客房咧都係望翻我哋嘅下邊公園嗰度，咁成個 view 咧都比較開揚嘅。嗱，嚟到呢度咧，我就會同你具體咁講一講啦。呢啲咧就會係體現咗一個開發商嘅一個細心之處。呢度會係佢嘅洗手間，咁洗手間對出咧，嗱，你見唔見到地下呢度係黐咗呢個地磚嘅？咁呢度咧，即係點解會黐呢個地磚咧？因為你如果沖完涼出嚟，嗰對腳係濕噶嘛，咁出嚟呢度咧唔會係一下就行到啲木地板，所以呢啲咧都係個細心之處。咁跟住呢個咧就主人房啦。主人房咧就景觀同樣都會係望翻我哋啱先俾大家見到嘅嗰個公園嘅景觀，同埋呢邊咧仲會有個窗，所以成間房嘅通風效果咧係非常之正㗎。咁我哋依家咧俾大家睇埋收樓標準啦。嗱，依家呢座咧呢個係6期嘅7座。咁呢度咧佢係現樓嘅，你見到入邊所有嘅嘢咧都係現兜兜嘅，你見到乜就係乜啦。咁呢啲即買即收樓，即收樓即辦證，呢啲就穩穩陣陣嘅。咁呢個單位咧就會係57平㗎啦。咁呢個咧其實可以講係一房一廳嘅啲戶型嚟嘅，因為佢有一間房咧，佢係露台佈建，咁跟住咧你可以將佢改成一間書房嘅。嗱，咁你可以睇一睇入邊啲格局啦。成個戶型都方方正正。咁呢邊呢個房咧就係啱先同你講到嘅嗰個陽台房。咁呢度咧有一半嘅面積係唔計嘅。嗱，咁呢邊呢間咧就係睡房啦。嗱，咁入邊成個空間都足夠嘅。OK，咁我哋呢一期咧格力海岸嘅產品咧，我哋就拍得已經係七七八八啦。咁啊有6期啦、7期啦，咁呢啲都已經拍晒。咁成個樓盤呢度咧，咁就可以同大家叫做分析下啦。嗱，咁呢邊呢個位置咧，其實就係靚嘅。咁呢度嘅價錢咧，就平均價會喺22000到35000之間。咁就會睇翻樓層啦、景觀啦、朝向咧，綜合去睇翻嗰個價錢嘅。咁最平嗰個咧，佢嘅景觀都唔會太差。咁單價就喺22000左右。
咁如果係呢隻57嘅戶型呢，佢嘅總價大約就會喺140到150萬之間，15% 嘅首期呢，大約就會係18到20萬。咁呢度依家呢，董女士就會返翻7萬一間嘅首期俾你。咁大啲嘅積呢，就會再多啲咁樣。咁如果有興趣了解更多嘅呢，可以私信我或者私信 Sandy。咁我哋會發一份詳細嘅資料咧，俾到你嘅。同埋咧，呢度我哋公司係有名額可以派私家車去到香港車你上嚟實地睇樓嘅。咁上到嚟呢度實地咧，睇個周邊環境咧係非常之唔錯嘅。總之嚟講咧，性價比都幾高㗎。咁我哋呢期咧就拍到呢度啦。咁下期有啲咩筍貨嘅，咁我哋會繼續去 update 俾大家。咁對我哋 channel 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撳一撳訂閱嗰個掣。咁我哋下期有啲最新資訊咧，咁你就唔會錯過啦。好嘅，咁我哋呢期就拍到呢度，我哋下一期再見，拜拜。